多謝收聽小林媽媽啦。咁啊，今次就俾第十場嘅賽事大家啦。咁啊，上一次就全例賽，咁啊俾第八場，咁啊輕功猛男啊，蒸蒸日上熾烈神驅，打唔中腳中啦，就係即係好嚴格嘅，即係我自己揀咗做，打唔中就唔中嘅，即係都唔好話四隻互穿嗰啲當中嗰啲嘢。咁啊唔中就唔中，咁啊收唔到錢嘅我呢場。咁啊，但係第三定第四場嗰場，第三場馬前只我首選嘅。咁啊，常順發財跑咗入一席啦，咁啊名利標區贏咗，都係自己嗰個選擇範圍，咁啊買咗連贏啦，位置連贏嘅，咁啊可惜過唔到關，即係我俾會員嗰條飛都係一樣，過唔到關，但係一場已經唔會令大家輸錢啦，即係一場都已經翻本。好啦，今次嘅第十場嘅賽事咧，揀咗開心指數方圓星扶搖西徑。第四選就勉強係米奇啦，睇下佢係咪個評分有啲着數。我話呢場賽事咧，步速應該都唔會話好偏快，因為放頭嘅好明顯放頭嘅亦都係扶搖西徑。以佢上一仗嘅放頭咧，輕磅咧，嗰時未贏馬未加分咧，都係做一啲標準時間以內嘅時間啦，唔係話特別快嘅。咁啊，今次又14檔又加咗分啦，又加咗磅啦。咁其實好可能個步速咧會比上一仗佢贏馬嗰仗仲要慢少少都唔奇嘅。咁啊，呢個扶搖世徑上一次咧加9分，其實有少少多嘅，我會覺得贏個半馬位贏嘅開心指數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都冇馬拍住佢去燒，即係冇乜點考慮，成個步速都係佢自己做啫嘛，全部都係老友同場，都冇馬敢扯上去，定咁滯嘅。跑第二嗰個叫周俊樂，前邊贏馬嗰個叫姚本輝，咩即係你聽，即係諗都諗到咧。有時你睇周俊樂未去海外受訓係邊個嘅？上季、前季，自從你喺香港拆騎之後啊，同姚本輝穿咗幾多 Q 位置 Q 啊，亦都姚本輝有馬俾周俊樂去搏嘅，即係呢啲關係都幾密切。咁所以上一次我會略嫌挑剔就開心指數咧。其實喺最後200米，你啲即係200米之前啦，喺直路400米嚟講，喺直路之初咧，佢都冇乜點騎嘅。直到最後200米啦，佢開始先至叫做大力少少啦，正式發力點啦，大概接近100米左右啦。前邊嗰隻扶搖西徑已經係坐定粒六贏到嘅啦，咁先至喺安全嘅情況之下跑下第二。今次咧換阿潘頓啦，檔位咧亦都由9檔轉咗2檔咧，一切嗰啲形勢咧好似都造就着開心指數咧可以幾穩陣入到前2名，甚至乎贏馬。即係呢隻開心指數，如果冇乜大嘅意外咧，應該都7、8成機會入到三甲之內。咁啊，所以呢隻做膽啦。咁啊，第二隻要揀嘅，我就揀咗方圓星。其實冇嘢睇嘅啫嘛。但係你只係話佢喺個試閘嚟香港之後啊，先後試咗5、6個閘嘅。喺佢出賽之前啲閘咧都幾好嘅，有啲係輸俾安都啦。咁啊係到你出賽就偏偏揀咗一啲初出你跑法會高，咁當然佢有少少擲場嗰個血統，即係或者擅長擲場嗰個場地嘅，但係排個檔位亦都差，咁啊冇乜睇頭之下就叫做輸咗十幾個馬位，輸咗十幾個馬位之後咧，翻去都試咗2個閘。即係唔係話求求其其，即係默默出賽再咁跑嘅，佢都係秘密做功夫嘅。你會發覺呢隻馬咧喺個試閘啊前前後後喺嚟香港幾個閘之後，你會發覺又試冇眼罩啦，又試有眼罩啦，又試有羊毛面箍啦，又除羊毛面箍去試啦，又戴頭罩啦，到今次啊乜都抌晒，連個眼罩都唔要埋。你睇翻佢最近2次集啊，有一個集我記得係同嗰啲精英紅心啊、一定超嗰啲去試，嗰啲全部都係嗰啲二班馬嘅。佢
喺嗰個閘上邊嘅表現，佢都唔差。咁當然一定係佢好難贏到嗰個閘嘅，因為全部都係高分馬。但係你話對住嗰紮對手嚟講，佢都係話叫做唔係話輸十幾個馬位嗰啲咁嘅質素嗰啲馬啦，即係睇個閘嚟講。所以我覺得呢隻方圓星咧都可以諗下嘅。咁啊，方圓星可以介紹下嘅馬主叫柯永芝，我唔知男定女咁啊。總之呢個馬主咧好支持阿羅富全嘅，咁啊有掌聲啦，方圓星掌聲啦，即係都有一個星字嘅，同埋佢亦都有團體馬，好似超越期望團體啊。咁啊，所有成員咧都係好似知足常樂嘅馬主啊，都係成員之一，柯永芝亦都係成員之一，全部都係阿羅富全嗰啲支持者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羅富全對呢個馬主嗰啲馬咧都幾上心嘅，即係好多時好似掌聲咁啊，有時你見佢出賽千六咁啊，沙田千六咁嘅嗰啲賽事咁計啊，好多時都好準成上名，千百係贏馬添啊。咁要佢啦，即係同埋加埋我成日提琴，你買文家良都去望下，喺同場阿羅富全啊、丁冠豪啲馬喺邊啊？有啊，有時拖埋去啊，好多意外驚喜嘅。好似上季有啲晉王乜咪搭隻8千嘅，即係好多呢啲例子，多不勝數嘅，所以我覺得值得拖一拖佢。咁啊，但馬都做咗好多功夫。咁第三隻要揀翻扶搖世景啊，即係同埋可以講一講金城江唔係有啲咩熱門保衞者啊，唔係話咁乜嘢嘅，佢係贏前衛火影嗰啲騎師嚟嘅，冷門嘅表現特別好嘅。咁好似星期三咁啊，佢騎幾日熱門都係叫做算係只係不過不失，有啲嘢甩咗，有啲嘢三三四四之間。即係你啲馬較為飛重啲嘅，你問金城江就有少少危險嘅。咁啊，但係都拖翻住嘅，呢組嘅對手好多都應該係未 ready 對手嚟嘅。咁啊，第四隻要翻隻米奇啦，飛數硬淨，我都驚理佢，因為佢個評分係有利。咁當然佢個評分去到八九，即係80零分，呢啲分數都係全靠跑1600嘅路程攞翻嚟嘅。呢一馬千四都會嫌短少少嘅。佢上季即係佢贏馬都係一啲千六嘅路程，佢連同海外嘅賽事咧，未嚟香港之前啊，佢都係由千四起步。咁啊，千二真係要估喎，只係話千二嘅步速同千六嘅步速咧，頭嗰幾段嘅步速係有啲近似。如果呢場你話是即係你都知道係一啲叫做偏慢步速嘅賽事，好似佢最近嗰個試閘咁，你咬住前領馬嘅，你憑住呢隻馬嘅質素啦、末段嘅加速力咧，佢喺呢個唔係話太快步速嘅場合裏邊去，佢或者係會跑到入一席嘅，即係只係你話寄望佢慢步速喎。如果你話快步速，我都唔知啊。如果佢快步速喺留後跑，要快到幾快先可以幫到呢隻馬咧？即係要即係呢隻米奇，我只係話佢如果預證呢場嘅步速唔係快嘅，佢主動少少跑，佢係有機會走入一席。跟住你要揾第五、第六選咧，其實幾難，因為你分開幾匹馬，好似有啲馬我會覺得佢落腳慢少少嘅。你如果預證個步速唔係太快，佢哋會較為難跑。好似幸運風采呢啲，我覺得呢啲準備增程會好少少嘅馬啦。曉將又係落腳慢嘅，開心孖寶都唔係快得去邊，所以佢今次加個眼罩俾佢 B1，因為上一次開心孖寶係冇跑錯嘅，都算係叫做幾盡力去跑而最後得個吉。咁啊，今次加個眼罩加埋幾人安，只係話幾人安，其實某一啲馬房嘅馬係特別好嘅。其實呂建威嘅馬房咧都係偶爾入下位置啦，唔係話太叻嘅，一般般啦。咁啊，都係當佢三四重彩冷腳看待。咁啊，至於勇闖高峰，佢上一次贏馬鳳凰嗰場賽事水準係好差下。
末段時間，末段咧，你稍為有能力少少，應該都可以過晒喺佢前邊嗰啲馬嘅。咁啊，勇闖高峰啊，馬鳳凰咁啊，雙雙都係憑住末段啊包辦連贏位。咁啊，呢隻勇闖高峰而家佢就升咗班嘅，因為面對個對手完全唔同，我會覺得如果嗰場只係一場賽事水準低嘅賽事嘅，咁啊呢隻勇闖高峰未必有一定，即係唔係咁穩健啦，即係都要有啲考驗啊，即係唔係話一個上風嘅馬。金髮盛世啦，好多人覺得呢隻馬好高，其實我從來呢隻馬只係贏一啲叫做低水準慢步速嘅賽事，即係跑快活谷贏馬，亦都係要快活谷嘅慢步速賽事你先贏到嘅。咁啊，檔位你今次11檔其實有少少冇咁好跑嘅，因為呢隻馬唔多唔少都係需要一啲檔位嘅幫助，好多時排外檔咧就打個折扣。龍威森德就有一段追勢唔差嘅，呢隻馬有馬贏嘅，就唔係今次，即係應該唔係今次嘅睇個款。狼來了上一次個步，即係上一次跑過第三，我都有揀嘅，咁啊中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、又係賽事水準唔係咁高，今次13檔亦都蝕唔起啊！即係呢啲馬唔係話咁多分揸喺手，你預約組嘅賽事你咪 OK 啊！你預稍為正常少少水準嘅馬有啲不不明物體喺度嘅，你狼來了嘅進步又唔係咁多，又排個外檔，跑得好都係啲弱組嘅賽事，全部都係啲慢步速，你先至即係時間偏慢嘅賽事，你先至叫做走得近，所以又感覺上一般般。快活英雄咧，有時黎超星嗰啲九尋馬咧，都唔知尋幾耐，同阿羅富全嗰啲差唔多。一尋咧尋大半季嘅，或者跑唔翻都唔定。快活英雄2節之後咧，之後再出嗰場唔差，再去跑千四咧，唔信邪咧仲差。咁啊，到今次賽前試集睇落去都好似未復甦。我最記得佢有隻萬眾唔知咩開心嗰啲馬，即係唔得，之後成季幾都唔得，咁咪退埋隻先。咁啊，至於兩隻新馬巨靈神啊，即係巨靈神，你細個睇嗰啲卡通片啊，鐵甲萬能俠嗰啲係咪 brother 嚟嘅，即係啲 friend 嚟嘅。咁啊，呢隻馬試兩次集，無險東算係弱配啦。睇嘅嘢唔係好多，反而隻阿丁冠豪嗰隻就會好少少咯，即係睇嘅嘢多，見到嘅時候啊，呢隻都唔係一隻差嘅馬。阿丁冠豪呢質新馬幾好，咁啊睇下呢隻馬幾時喐手啦，即係或者今次我都唔揀佢住啦，即係跑咗呢場，即係跑過一場先啦。好啦，大致係咁啦，開心指數方圓勝負搖世紀米奇。